大家好，咁我哋今日非常之高興咧，請到 Philip Young 翁子光導演嚟同我哋做訪問嘅。咁導演，我哋 Fetch Chinoise 咧係一個加拿大嘅藝術平台啦。我哋嘅初衷就係將我哋中國人嘅文化最靚嘅一面，啲人物故事啊，我哋入邊文化啊、電影啊、藝術啊帶出嚟俾大家嘅。咁我哋今年係第10週年啦，同你拍戲嘅做導演嘅過程係一路成長嘅。咁非常之高興今日邀請到你。恭喜你先啦，得到香港金像獎嘅11項提名。爸爸係一部好出色嘅電影，亦都好感人嘅。多謝晒 Deborah。我哋而家咧，我想問幾條問題啦，因為我哋時間都有限嘅，咁我直入啦。咁其實好多人都以為爸爸係一個奇案嘅戲啦，但其實個戲名中其實已經自己講明，故事咧核心咧係圍繞住爸爸呢個角色同埋佢內心嘅情感嘅。咁呢個劇本原本咧係另外一個導演委託你寫，你初初寫嘅時候已經係咁樣去想提出展現呢個題材，一定係你係之後先跟住時間咁樣去改呢個形象咧？我諗即係最主要咧，就係最早嘅時候咧，係有一位導演就請我幫佢寫一個劇本，就係關於呢個當日喺一個真人真事嘅案件喺荃灣發生呢個即係16歲嘅少年將自己嘅有一晚忽然就將自己嘅媽媽同埋個妹妹殺死咗呢個故事咁樣，就得返佢同我爸爸啦咁樣。咁我當時我就覺得呢個故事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故事，因為即係簡單嚟講就係呢個爸爸會覺得好似同呢個仔即係得翻同呢個仔相依為命，呢個世界上唯一嘅親人就係個仔啦。但係同一時間呢個亦都係佢一個最大嘅仇人，因為佢殺咗佢嘅太太同埋個女咁樣。咁所以呢個故事本來就好 dramatic 嘅。咁但係咧，亦都因為佢咁 dramatic 咧，咁好多人會覺得好好奇啊，即係話係咪有啲咩恐怖事件啊？個仔係咪有啲咩即係因為啲咩陰暗嘅心理啊？或者佢爸係咪曾經係同個仔之間有咩好多嘅恩怨啊咁樣？咁其實最後我哋翻到唔係，因為完全係因為個仔患咗一個精神分裂症嗰個思覺失調嘅症狀，就係有幻聽。就好似聽到一啲指令啊，聽到一啲好似一啲説話，令到佢有殺人嘅一個衝動，同埋好似一個任務咁樣要完成呢件事咁樣。咁所以我哋覺得呢件事係非常之可悲嘅一個悲劇嚟嘅。咁當時嗰位導演叫我寫呢個案件嘅故事嘅時候，我哋都未諗究竟係一個點樣嘅角度。咁但係一定係一個相對比較溫和嘅角度，因為呢關於因為呢個爸爸啦，或者因為呢個仔啦之間嘅故事啦，我哋唔係想寫嗰啲咩血腥殘暴嘅嘢。咁甚至乎你頭先咁講咧，就係 Deborah 咁講，就係話其實我哋嘅角度係圍繞個爸爸，係因為我喺做呢套戲嘅資料搜集嘅時候接觸到呢個爸爸，咁佢同我講咗好多呢個樣嘢嘅故事。佢好多時候唔係同我講案情啊，係講佢呢個家庭嗰個組成嘅時候有好多嘅一啲佢自己一啲感受。我相信同大家一樣嘅，即係個家庭啊，譬如話結婚啊、小朋友出世啊，即係好多好動人嘅時刻嗰啲感受。咁佢同我分享完之後，我就覺得，咦，咁其實同一般人係冇分別嘅，只不過係經歷咗嗰個慘劇之後，令到佢對好多事情嗰個感受同我哋好唔一樣。咁我就嘗試將呢啲感受記錄落嚟，亦都用一個唔係好線性嘅時間去令到我哋感受到，哦，其實即係人嘅命運，其實有好多一啲嘢係令到我哋覺得好似喺時間面前，人係好渺小嘅。咁當我講呢個故事嘅時候，因為係爸爸同我講嘅故事，所以我就用咗爸爸嘅角度去寫呢個故事咁樣。咁呢個係一個去到後來資料搜集嘅時候，爸爸同我講嘅故事嘅時候，我去剔嘅一個角度，同埋我覺得咁樣去講呢個故事嘅時候，即係大家就會好似係比較能夠有一個代入嘅一個角色咁樣。其實非常代入，同埋 it really hits the heart。因為其實我自己都係一個新媽咪啦，即係我有2個小朋友，都係一仔一女，我哋都有養貓嘅。咁其實睇嘅過程，你頭先講嗰啲嘢咧，哇！其實我哋都有幾刻係唔敢再睇，因為你真係做得好好，即係帶晒嗰啲情感啊、嗰啲回憶啊，即係你講個爸爸嗰啲故事浮晒上嚟嗰啲感覺啦喺晒度，所以其實我哋都一路睇一路就哇做得好好，但係都好驚睇落去。因為我哋有時做人面對感情係好難嘅，and 就咁你喺 Facebook 上咧提過爸爸係《踏血尋梅》之外嘅延續篇，咁你認為呢兩部電影最重要嘅聯繫喺邊度咧？其實《踏血尋梅》同爸爸完全係兩個獨立嘅故事嚟嘅，即係佢唔係一個有咩故事上嘅聯繫嘅。咁當然兩個都係關於一啲真人真事嘅案件啦。咁《踏血尋梅》當時就係一個即係16歲嘅少女，即係俾人哋殺咗咁樣，然後就點樣去即係大家點樣對呢件事嘅一個剖析啦。咁剖析呢件案嗰個人咧就係一個警察，
即係郭富城飾演個莊 Sir 一個角色。咁嗰部電影其實我當時去睇真相呢樣嘢嘅時候咧，郭富城嘅對白裏邊就係話：我唔係想知道呢件事係點發生嘅，我係想知道呢件事係點解會發生。咁我又覺得，咁呢個問題其實亦都係即係代表一種好即係好深度嘅關懷嘅，即係其實佢唔係講單案嘅案情啊，佢好關心案裏面啲人啊嘛。咁好啦，到今次爸爸第二次我哋再講一啲案件嘅時候，咁再講真相係啲乜嘅時候，咁爸爸要尋求嘅答案嘅過程裏邊係屢屢碰壁嘅，即係佢不斷遇到嘅困難就係因為佢當時對嗰個病唔了解啊，因為精神分裂症係一個你唔可以話佢因為打機啊，因為睇書啊，因為個老師教得唔好啊，因為同個阿爸之間結怨啊而去發生嘅呢個咁嘅暴力嘅事件，而係嗰個病情影響到呢個人。佢可能嗰個即係身體上面已經係有一個咁樣嘅精神分裂嘅一個基因喺度，咁可能有啲嘢會 trigger 到佢會殺人啊，或者有暴力傾向，但係都因為呢個病所以發生，咁所以變咗其實個爸一路去尋求真相嘅時候，佢遇到好多嘅問題，好多嘅難題。佢嗯冇辦法真係揾到一個真實嘅答案，就好似即係我哋睇呢個戲嘅時候，如果我哋用一個一般嘅奇案片去諗，最後其實個答案係乜啊？個仔點解殺人啊？其實係揾唔到，因為我覺得我同呢個爸爸做呢個資料搜集嘅時候，爸爸都話唔到俾我聽個答案。如果我忽然間我唔可以 play God 嘅，我唔可以話我作為一個編劇，我知道所有嘢，所以我知道答案係乜。對唔住，我嗯唔知道。我亦都可以用一樣嘢去總結，原來精神分裂嘅人係會因為乜嘢而殺人。佢對個媽媽、對個妹妹係絕對冇一個即係需要殺佢咁大嘅一個怨恨嘅。咁所以嗯變咗面對悲劇嘅時候，當我哋成日諗呢件事點解會發生嘅時候，對唔住，好多時候係即係話喺呢個世界冇答案嘅，係唔知點解嘅。咁呢個就係我成日講無常咯，即係我成日講無常就係 unusual as usual 啊嘛，即係嗰件事。並唔係一個好尋常咁發生嘅，即係你就每一日都發現唔尋常。譬如你唔會知道，你嘅生命有剩翻幾多日啊？你唔會知道你面對嘅事情聽日係會好或者唔好。其實無論好或者唔好都叫無常，因為你唔知道啊嘛。好多嘢會命運會安排，咁所以變咗呢種咁樣嘅嘢，就好似令到我哋好多時候面對啲悲劇嘅時候，我哋翻轉頭諗第一件事一定會話點解會發生嘅呢件事，或者係點解係我唔係人哋啊？即係你會嗯諗好多呢啲咁嘅嘢，但係往往係冇答案嘅。咁我覺得呢個嗯咁樣嘅人生嘅感懷，或者人生對於真相或者對命運嘅一種思考，或者一種感受，或者一種迷思又好，或者一種即係一種思考，一種都幾無盡頭嘅一種思考咧。喺呢部電影裏邊，我希望會攞出嚟俾大家去分享呢種即係我喺呢方面嘅探討咯。咁所以其實係兩個維度同兩個角度去睇呢一樣嘢，咁就係踏血尋嗯。梅，後來到爸爸。非常之有深度，同埋即係令到其實個世界都可以面對呢個冇答案呢個答案。咁其實爸爸透過一個非線性嘅敘事結構啦，同埋唔同時空拼湊成個故事。咁你點樣去用係。啦，同埋你點樣去決定咁樣去講呢個故事嘅？你希望透過呢個非線性嘅敘事方式咧，係帶出啲咩唔同嘅效果？嗯。即係我覺得我哋好多時候我哋都講即係中國人係講因果啊嘛，即係可能有啲人信佛啊或者咩講因果，咁因果一定有前後噶嘛。但係如果我成日話一個人嘅即係生命裏邊，你唔去講時間，如果冇咗前後呢一樣嘢，即係冇咗嗰啲咩過去未來或者係現在咁冇呢啲意識嘅時候，咁你嘅人生會變成點樣咧？即係你對人嘅感情或者你對好多事嘅睇法會唔會改變咧？咁當個爸爸同我講當日講呢個故事嘅時候，即係個真人真事裏邊嘅當事人嘅爸爸同我講嘅時候，其實都講咗好多一啲佢對未來嘅諗法啊，對過去嘅一啲懷念啊，或者佢當下嘅一啲好多嘅焦慮嘅感受啊咁樣。佢同我講嘅時候，佢唔會順住個時間講嘅，但我完全明白佢講咩，因為我完全係根據佢嘅情感啊，或者根據佢嘅心理啊，根據佢嗰一刻嘅一啲感受去睇成個故事，咁我又覺得一啲問題都冇喎，即係我可能覺得有啲意識流嘅。咁當佢咁樣諗嘅時候，我去做一啲記錄嘅時候，當時做資料搜集做啲記錄嘅時候，我寫個劇本嘅時候，我覺得，咦，咁不如我將個時間線性唔好用一個叫做順序去講啦，不如就用一個即係根據佢嘅情感脈絡去講啦。譬如佢可能見到嘢，忽然間會諗起以前嘅一啲失去咗嘅親人嘅一啲情感嘅一啲嘢，會諗翻嘅，會有啲因為有啲嘢會令到佢回憶。
咁有啲嘢亦都會令佢產生佢對未來嘅焦慮啊，咁樣嘅擔心啊，因為佢擔心個仔啊，可能會有啲嘢咁，所以變咗其實可能個人嘅情感唔係一個我哋可以用時間去掃描出嚟嘅，唔係嗰種起承轉合嗰種 linear 嗰種你所講嘅電影好多時候比較一般嘅一種起承轉合啊順序去講。咁我可唔可以用咁嘅方法去講，令到大家對好多人嘅感情有個更加擴闊咗佢哋嘅想像啊，或者啲思考咧咁樣。咁所以從劇本開始，其實已經係一個咁樣嘅方式去講呢個故事。到剪接嘅時候，剪接亦都有佢自己好大嘅空間去用一個影像嘅方法去掃描呢個人嘅感情嘅世界。佢唔需要跟住個時間，甚至乎時間可能喺嗰刻對佢嚟講已經唔係一個好實在嘅一個意義，因為個人成日話人喺時間面前係好渺小嘅，只有我哋藝術創作可以去令到個時間去變形，可以令到我哋去留住好多一啲我哋覺得美好啊，或者我哋覺得好傷痛嗰一刻，我哋可能去懷念佢，就好似爸爸好中意影相一樣。咁我覺得我哋嘅故事係用咁嘅方式去講，係有咁嘅意味喺度。好好，即係令到啲好悲傷啊嘅感覺，但係慢慢就要浮翻啲好靚嘅回憶入嚟，咁你溝得好靚嘅，令到我哋感受到好多嘢，即係喺幾幕之間就哇好多啲情感咁樣喺度浮晒上嚟。咁呢部電影都探討一啲好深層次嘅情感啦。頭先你講過好多啲內斂啊，同埋壓抑嘅情感啊。咁其實你將呢啲感情咧點樣去呈現喺銀幕上？即係對你嚟講最大嘅挑戰又係點樣去做出嚟咧？其實最大嘅挑戰就係一啲感情，如果我哋用一啲好激烈或者好表面嘅方法去表現出嚟嘅話咧，相對比較容易嘅，因為觀眾睇戲咧，其實都係尋求一種情感嘅抒發啊，即係無論你睇喺電影裏邊喊啊笑啊，其實都係將你平時可能一啲壓抑嘅情感可能表達咗出嚟，或者你覺得好悶咁，你就想笑啦，或者你覺得好壓抑，你想喊出嚟，將個情緒釋放。其實睇電影好大情緒，即係都係情緒嘅抒發同埋釋放嘅。咁但係我哋爸爸呢部電影咧，選擇一種比較相對係含蓄嘅方法，包括你睇到劉青雲表現悲傷嘅方法咧，佢雖然有幾場戲都會爆發佢嘅情緒，但係好多時候佢都好壓抑嘅，你睇到。咁我覺得呢個就係人其實一個好深層次，有時會去因為你面對嗰啲事嘅時候，你會用一種比較唔係即係咁容易釋放你自己嘅感情嘅方法去壓抑自己啊，或者係去處理你自己嘅方法，其實就好似 stuck 咗咁啊個人。即係你冇辦法同你現實俾你嗰種壓力啊，或者係嗰種命運去抗衡嘅時候，你有一種好無助嘅無力感。嗰種無力感唔係純粹嘅開心唔開心、悲傷歡樂，唔係嗰種感覺嚟嘅，而係一種好實在你同你處境之間嘅一種即係交匯嚟嘅。咁所以變咗好多時候，人嘅情感係咪只係得悲傷、快樂或者乜嘢咧？當佢哋扭埋一齊嘅時候，佢會令到你變成咗一種比較唔係咁所謂嘅頭先所講嘅嗰個感情係比較壓抑嘅一個載體。咁所以變咗呢部電影，我哋會用一個咁嘅方式去講咯。好多時候我哋個感情唔係直接表達，可能用一啲某啲畫面或者某一啲嘅一啲微妙嘅一啲嘢去表達。譬如個仔同個爸爸之間其實真係冇一個仇恨怨恨嘅。但係個問題就係可能中間會有啲誤會啊，或者中間有啲事情係你會發覺，咦，原來我哋人生之間好多時候會因為對一件事好少嘅睇法嘅唔同，或者一種好微妙嘅一種心理，就令到兩個人之間會有啲即係好似有啲矛盾啊，或者大家都解釋唔到嘅嘢，甚至乎其實兩個人都想去解開呢個矛盾，但係就唔知點解做唔到嘅。咁所以變咗，我又覺得好似人與人之間情感上面有啲微妙，你唔可以用三言兩語解釋嘅嘢。我好中意係用劇本啊，用電影嘅方法表達出嚟。嗰種嘢就已經超越咗愛恨啊，或者係嗰種所謂嘅一般嘅悲歡離合。可能佢哋係一個好似一個大集會咁，一路會掟嚟掟去，會令到你嘅思緒變得好混沌啊！嗰一刻會好混沌，即係變咗好似好意識流嘅狀態咁樣。咁我覺得呢個就係藝術上比較難表達人嘅感情嘅一個領域，一個方法咯。咁你其實你今次係第一次同阿劉青雲合作，你同佢點樣去一齊去呈現嗯，呢個係。角色咧？因為頭先你講過，其實好多嘢都係即係唔一定要好激烈咁樣表達出嚟，係好內心咁樣去流露出嚟嗰種咁嘅壓迫感啊，同埋有幾幕咧都好似冇乜嘢發生緊，但係佢已經感受到佢種壓迫啊，跟住佢要喺度數字咁啊。咁我知道你自己做導演咧，俾好大嘅空間你啲演員嘅去沉澱同發揮啦。咁你同佢一齊點樣砌呢個角色出嚟嘅？
我諗啊，劉先生咧係一個經驗非常之豐富嘅演員嚟嘅，即係你叫佢喊啊、笑啊、喜劇啊、悲劇，佢如果用一個單一嘅表演嚟講，佢其實已經係手到拿來嘅，即係佢完全嘅表現力或者個情感嘅控制力係好強，但係反而令到佢點樣好內斂啊、點樣壓抑咧，反而對佢嚟講係一個新嘅一種嘗試。因為我哋嗯平常生活好多感情嘅表達係解釋唔到嘅。咁今次我覺得我好早嘅時候，我同佢講，好早俾個劇本佢裏邊嘅時候，我已經冇解釋到話，譬如舉個例，點解你經歷咗一個咁大嘅事故嘅時候，你唔係一個好呼天搶地啊嗰種咁樣嘅表現，嗰種悲傷，而係一種好壓抑嘅方法，或者甚至乎當個警察揾佢嘅時候，佢好懵懂嘅嗰一刻，佢唔係好難過，佢真係好似一下子唔知點接受呢個悲劇，好似變咗好似一種即係逃避啊。嗯即係好似逃避嗰個事情咁樣，後來知道嗰個係一個心理防衛機制嚟嘅。原來嗯你極度難過嘅時候咧，你唔係表現一種喊苦喊忽嘅，你可能係反而係一個好變咗做一個混沌嘅狀態，完全你都好迷，成個人好似懵咗咁樣嘅，因為你完全唔能夠接受你面前發生嘅呢件事。咁劉嗯青雲點樣去演啊？或者甚至乎到後邊，當佢理性去點樣去同個感性嘅角力嘅時候，就係話佢要知道，佢要擺低佢嘅思念，佢要知道佢擺低佢追究責任嗰刻嗰種咁嘅好沉重嘅心態，去繼續去用一個新嘅態度去面對自己嘅仔，令到自己嘅仔得到更加好嘅照顧。佢要做一個更加好嘅爸爸嘅過程。咁其實都係好微妙同埋好內斂嘅，要演得。咁今次就係我同佢講嘅時候，咁好似佢睇個劇本之後，佢都冇乜疑問，因為劇本就係對白、行為一啲描述咁樣，你唔會有埋導演嘅背後嘅講法噶嘛。但係佢又唔知點解佢睇完個劇本之後，佢好明白呢個爸爸點解會咁喎。咁有時佢仲同我講翻添，佢話啊，其實呢個爸爸咁咁咁係因為咁咁咁咁。咁我覺得好似因為呢個劇本，我哋之間好似有一個默契咁咯。我覺得佢係一個對於劇本閱讀同埋個生活智慧好強嘅，對生活觀察力亦都好強嘅一個演員嚟嘅。咁我好高興今次佢同佢合作，咁佢都俾到好多 idea 我嘅。講得好好，同埋感受到喺熒幕上嗰個處理方式。我記得有一幕咧，佢話你食咗飯未啊？跟住即刻就話你點解咁做？嗰個邏輯，即係嗰兩句説話拼埋一齊嘅時候，我都覺得啊好 shocking 啊，好 subtle 嘅震撼性咯，即係見到一個爸爸咁去反應。咁我想轉一轉啦，就講係啊，因為個爸爸其實嗰一刻都係亂晒大龍噶啦嘛，係啦係啦。所以變咗嗱呢個點解問佢做食咗飯未？呢個完全係劉青雲嘅 idea 嚟嘅。佢覺得佢見到個仔，佢唔會一嚟就問佢，因為佢好想同個仔開口，但係嗰刻佢知道佢仔亦都係承受緊一個好沉重、好大嘅一樣嘢。個仔唔會好受嘅，個仔唔會覺得話殺咗媽媽同個妹好爽嘅，好就係嚇好痛快、好爽，唔係咁樣咯。所以其實有好多時候，你見到個爸爸嘅温柔，佢係用咗一種好特別同埋一種。即係你只能夠用一個好深刻嘅諗法先諗得到嘅一種行為去表達。嗰嗯，句説話加得好好。咁而家講一講藝術指導啦，我想講就係我哋其實本身我係設計開家嘅，咁由設計先開一本雜誌啦，藝術平台，因為我想同一啲讀者去展現翻一啲好靚嘅銀幕啊，或者故事啊，或者物品啊。咁其實我覺得今次咧，無論係銀幕上啦，或者海報上啦，你哋用嘅空間啊、字體都用得好好好靚，即係好有心機，嗰啲畫面咧都砌得好靚，無論係一個好平常嘅，日日都見到嘅茶餐廳，一個快樂谷，你選擇嗰個 setting 啊，或者嗰個樓上樓下，即係佢兩個劉青雲同阿谷祖琳一齊對望嗰啲咁嘅感覺咧，即係樓上樓下嗰啲香港嗰啲咁嘅層次感啦。同埋我最深刻嘅一幕咧，就係佢坐咗喺阿永年嘅媽咪屋企，係逼嘅，remind me of 我姨媽以前嗰層樓嘅。咁但係好靚喎，即係佢同個貓剪腳甲嗰一幕，哇！直情係鋪滿晒嗰啲植物啊，同埋嗰啲藍色同白色嘅 blue white porcelain，係好令到我哋有嗰種咁嘅懷舊啊、懷念嗰啲空間。咁你點樣去同嗰個藝術指導一齊去砌呢啲咁嘅 setting 出嚟嘅咧？其實你嘅 sensibility 真係好好嘅，真係 Deborah，我真係我唔係擦你鞋嘅，因為點解咁講咧？因為其實咧，你知唔知道，即係呢個畫面或者係所有呢啲嘢咧，包括個美術個設計同埋我哋嘅場景嗰個選擇啊，或者攝影個諗法，唔知你有冇留意到我哋呢部電影咧，用4:3嘅嗰個 aspect ratio 去
去話表現嘅，佢唔係一個16:9嘅一個闊銀幕嘅，所以你喺戲院睇嘅時候咧，你發覺佢係一個好似類似以前我哋啲細個睇嗰啲電視4:3個畫面嚟嘅。咁因為原因係乜嘢咧？因為原因就係我好早嘅時候拍電影嘅時候咧，我有一次咧就遇到許鞍華導演，咁佢就同我分享佢喺香港拍電影嘅感覺。個香港電影拍電影同侯孝賢啊啲台灣導演係唔同嘅，佢哋好善用闊銀幕嘅，因為台灣嗰啲場景啊。嗰啲你睇，譬如佢拍悲情城市一啲九份啊，嗰啲咁嘅環境咧，嗰啲咁嘅有啲山啊啲地方，如果你用一個好闊嘅銀幕去拍佢去 capture 佢嘅時候咧，你會覺得好有味道啊！嗰個世界好闊啊，好清幽啊，好空曠啊，有一種令到你有好有思考嘅空間啊。或者你睇Angela Plus 嘅電影啊，即係睇拍希臘啊嗰啲，有表達一種鄉愁啊。但係香港呢個城市咧，其實係好唔適合拍闊銀幕嘅，因為佢好似有啲擠迫㗎，即係好似有少少好似一啲盒啊咁樣裝住一個個人喺啲屋度啊，跟住然後有啲壓迫感啊，跟住然後又會即係學你話法，就算你屋企就算養咗啲樹咧，佢都好似一個個好似好細嘅盒咁樣，所以我哋只能夠用一個好精緻一個好似比較類似一個相對比較正方嘅方法去表達呢種咁嘅場景。即係然後就好似一家人，好似一張張嗰啲咁樣嘅，好似睇啲相簿咁樣，一張張相啊，好似啲幻，或者我哋細個睇嗰啲幻燈片咁樣去記錄。咁所以係變咗，其實我哋用嗰個嘅比例，其實已經係考慮到呢個電影或者香港嘅嗰個城市嘅景觀嗰種屬性，同埋一個人嗰種心理空間，其實就係一個咁樣嘅，好似一個盒仔嘅屋裏邊點樣去表現。咁所以其實我同美術夾嘅時候，好多時候都會考慮到呢一方面，包括你睇個卡拉 OK 都係咁嘅，好似個盒咁嘅。係啊，裝住我哋嘅情感，咁我覺得即係多謝你，即係你嘅讚賞啦。咁我都覺得美術今次都做得好好啦，同埋個攝影嘅配合係做得好好。因為呢個並唔係一種我哋傳統所謂嘅電影感，因為電影感好多時候都係話闊銀幕啊，一種大畫面啊咁樣就作為電影嘅。但係我哋今次用咗一個相對比較我哋認為比較精緻嘅方法啦，咁樣。係咁海報設計我哋都即係阿嘉良幫我哋做嘅一個，伍嘉良幫我哋設計嘅海報，我每一張都好中意，特別喺個海灘嗰度，一家人喺度影相嘅時候，你覺得個天地好似好大咁啊，個家人影相企喺一個角落頭咁樣，咁又會有一種好似好即係點講咧，即係好似好精巧啊，好似一種好即係人喺個環境裏邊一種渺小但係好自在嘅感覺啊咁樣，咁其實我都好中意嘅。咁你提到嗰啲字體咧，咁我就即係有啲獻醜啦。其實爸爸兩個字係我寫嘅，啊，好因為好啊，因為有一次我係個朋友喺度寫毛筆字嘅，佢屋企有個寫毛筆字嘅台，咁我就過去。咁當時因為我一攞到個毛筆嘅時候，我唔識寫毛筆字嘅。我攞到個毛筆嘅時候，我諗住我當時我腦裏面有兩個字係爸爸，因為當時我係啱啱拍完爸爸呢部電影，咁我就成個腦度就係諗住爸爸呢兩個字，咁我就諗即係我係完全冇去諗點一筆一畫點寫，我就一隨手就寫咗兩個字出嚟。咁呢個爸爸寫出嚟就其實講真就唔係靚嘅，即係唔係嗰種好識寫毛筆字嗰種人睇到嗰種寫法。嗯咁但係佢更加似一種普通人隨寫嘅咁嘅感覺咁樣，咁我就將爸爸兩個字寫咗出嚟。咁可能人就係咁啦，我覺得呢部電影都係好似我就會用一種好隨意啊，或者一種好似唔係一種哇，我要表達一個好高嘅藝術追求啊，好華麗啊，好精美啊，反而我希望還原生活嘅一種返璞歸真嘅方法去講呢個故事。所以你能夠欣賞到嗰種美，可能係一種你嘅 sensibility 嚟嘅，可能你真係入到嗰個世界睇到嗰樣嘢。咁我希望電影有時就係咁樣噶啦，我哋都要揾一啲啱嘅觀眾作為知音人去睇到我哋呢部戲。咁你一定係其中一個啦。咁我都好榮幸，亦都有唔少觀眾可能睇完之後都會有啲咁嘅共同嘅感覺，因為呢部電影其實係一部文藝片，佢唔係一部好大眾化或者一部好娛樂性嘅電影。咁但係希望呢部電影係希望大家會同一啲觀眾，大家心靈會有一種交往嘅啦，可以即係用一種情感去交往嘅一個咁樣相對比較文藝嘅電影。嗯哼，講講好快咁講講頭先你話揸住個毛筆，其實好多時你揸毛筆嗰個感覺係應該係筆同人合一噶嘛，即係個心靈同埋嗰支筆係合。咁而家你嘅藝術指導同埋你整體嘅出戲嘅指導咧，係同嗰支筆係合一嘅。因為頭先你講嗰個感覺咧，即係隨意，就係即係一個平常人寫出嚟，係同阿劉青雲角色係好適合嘅。但係亦都有少少嗰種咁嘅懷舊，有毛筆嘅感覺，但係又有嗰種咁嘅好普通嘅感覺啊，茶餐廳嘅感覺，即係喺晒度，你幾畫已經畫晒出嚟，所以其實真係藝術就係咁啊，就係可以好有聯繫。多謝你分享嗰一刻啊！
最後嘅問題啦，咁其實由2009年開好始。好多謝，好多謝你講，我第一次講嘅啫，冇人知道我寫字係，其實我好明㗎，因為係我自己我哋 Fat Chinois 呢個英文字，其實法文字嚟嘅，英文寫法都係攞住我姨媽支毛筆嗰次就講料出嚟嘅，所以其實雖然冇你嗰個咁有深度，但係嗰一刻啊係永遠都係好特別嘅，即係唔可以再重複嘅，所以我好欣賞你咁樣做出嚟。係咯，咁我想問下，你由2009年開始成為導演啦，咁過去呢10年之間就完成咗《踏血尋梅》《風再起時》，我哋呢邊都有支持啦，同埋今次又爸爸，咁其實對香港導演嚟講，延續咁樣去拍咁多嘅電影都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咁開拍個電影嗰時，你有啲咩挑戰你想講出嚟，或者未來你計劃拍完呢幾部之後會有點樣嘅去向呢？其實我真係唔能夠算係一個多 productive 嘅，即係我唔多產嘅。即係以前香港導演咧就即係以多產出名嘅，即係好似譬如杜琪峰導演啊，可能一年有2部戲啊咁樣。你見邱禮濤一年係3部戲，即係其實我喺10年以嚟拍咗，即係算係即係唔係10年啦。如果第一做電影到而家，即係15年以嚟，其實拍咗7部電影，即係可能平均2年都拍唔到1部戲。咁所以其實我真係一啲都唔算多產嘅。不過呢幾年咧，我嘅創作嘅諗法多咗啲，同埋我都希望即係趁住自己仲有啲創作力咧，就希望可以即係拍多啲啦。咁同埋因為香港人流放咗喺唔同嘅地區，包括北美啦、加拿大啦，即係或者英國啦，即係其實香港人而家係各散東西，但係亦都因為香港人過去嗰十幾年嘅經歷，好多嘢，我覺得開始覺得我哋應該好珍惜。即係我哋即係人與人之間嘅好多感情，你點去表達啊？呢樣嘢其實我反而多咗一啲感受去書寫啦。咁所以變咗，其實我覺得即係同頭先講創作藝術係一種隨心嘅一樣。即係我究竟有冇一樣嘢好想表達，所以我去拍一部戲，而唔係為咗拍一部戲去拍嘅。咁所以我就覺得而家喺呢一刻，反而喺咁多事情發生，或者喺香港人呢啲，即係或者亦都因為我自己個人亦都長大咗啦，所以變咗多咗好多一啲諗法。或者一啲感受去抒發，咁呢個會令到我去拍咯。咁但係當然啦，係咪每一次都係咁沉重啊？每一次都係真人真事啊，或者奇案啊，或者係一種即係一種要好有好多嘅嘢去抒發咧？或者會唔會有啲可以好輕鬆去表達一啲人生美好嘅方法咧？都有嘅，都有啲咁嘅諗法嘅。就希望依然係我自己啦，即係我心裏面諗嘅嘢，或者我想去創作嘅嘢。去拍，即係唔好俾一啲其他嘅一啲嘢去影響我太多。咁我相信，我希望即係每一個導演都係，即係共勉之啦，就係希望忠於自己啦，即係唔好俾太多嘢影響到你，或者咩虛榮啊、其他嘢啊咁樣都會影響到你。點樣去翻去自己嘅心裏邊去創作就係咁咯。好多謝你分享啊！爸爸即將在北美洲同埋呢度加拿大上演啦，當中啲情感啊同埋主題都好具有普遍性啊！咁我希望我哋呢邊嘅觀眾有好多嘅好嘅迴響啊，同埋啲 reviews 帶翻去香港俾你啦。我哋時間有限啦，咁而家咧，你可唔可以同我哋嘅讀者講幾句去宣傳下部電影啊？大家好，北美嘅觀眾 Deborah 你好，希望大家睇完呢部爸爸呢部電影都會有自己嘅一種心情，有機會可以同我分享都得。我覺得好多香港人都喺唔同嘅地方生活而家，我相信大家諗嘅嘢或者大家都係會即係會好關心對方。咁我希望即係大家都係一條心啦。始終我哋即係香港長大嘅，都會有好大嘅感情，好多嘢大家 share 得到嘅。咁希望大家嚟緊嘅日子生活美滿，同埋好希望大家可以即係好自在啦，好自在咁做人。多謝。今日好多謝翁子光導演啦，同我哋一齊分享啦你部電影《Papa》。咁我哋希望喺加拿大會有好好嘅迴響啦。咁同埋真係非常之多謝你嘅時間同分享，好有深度，好有感情，同埋成出戲都帶俾我哋好大嘅一個好大嘅 blessing 啊！所以多謝你將一啲冇答案嘅嘢，同埋咁多情感浮晒上嚟，等我哋可以感受一下。咁我哋都祝你成功啦，同埋希望你啲 nominations 會得獎啦。多謝晒你啲時間，唔該，多謝，多謝，多謝，take care，多謝，thank you，拜拜。拜拜。